啦。頭先我就咁撚細條，佢屌就收咗幾嘢嗰度，崩咗佢幾嘢，跟住就屌嘭聲出。呢隻唔係嗰啲嚟嘅喎，呢隻係另外一種魚嚟嘅喎。哇！仲有80斤喎，燈啊！嗰條黐啲仔啊！咁會知啲，就係嗰類嘅啦。係咁大條啊！呢啲係咪咩藍牛港啊？唔係領航燈，牛港梗係 GT 嗰類咯。都係有幾多啊？嗰啲繩你望到㗎嘛50咯，阿信唔好行過嚟啊！我冇行啦。精神啦！精神。釣魚就係要呢啲又辛苦又中魚嘅感覺。一陣間就哎呀啦。哎呀，斷撚咗啊！喂，唔好講埋啲唔老禮嘅嘢先，起碼條魚先講。啦！哎呀！哎呀，玩撚完啦！哎呀！300幾蚊㗎啦！哦！